千億新抱徐子淇，幸福對佢嚟講隨手可得，榮華富貴隨時都可以享盡。但係佢偏偏要走進教室，將愛同希望帶俾學生，快樂原來就係咁簡單。呢間非牟利教育機構為嚟自弱勢社群嘅中學生提供英語課程，希望提升學生嘅英語水平，幫佢哋增加自信。李潤婷同黃曉君為咗鼓勵呢班學生走入佢哋嘅教室，同佢哋一齊上堂，仲喺課程開始初期參與佢哋嘅特別活動日，感受一下呢度充滿愛嘅學習氣氛。Do your magical move. Alright, money, money, home. Money, money, home. Okay, drop it. How about this one? Do you know what this is? Yeah. Okay. In Chinese New Year, you will get the A packet. Pocket. Yes! Do you understand how to play? Okay, your turn. 徐子淇10歲舉家移民澳洲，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要適應新嘅生活環境，就連學英語初期都遇到唔少考驗。最後憑住佢嘅決心，克服晒所有困難，仲去到英國升學，成功考取碩士資格。子淇希望佢呢種相信自己嘅態度，可以感染到呢度嘅學生。好多呢度啲學生都好有潛質，但係可能佢哋家庭環境嘅機會就令到佢哋比較少機會去學英文啊，或者學其他課外活動嘅嘢。咁夏僑最好就係俾佢哋嚟到，唔單止學英文，吸收多啲知識，咁佢哋可以再更加有自信心啦，建立自信，咁同埋亦都可以去到另外一個階段啦。所以就叫一條橋咁解，就係可以將佢去到人生另外一個更加好、更加叻嘅階段咁。其實 Cathy 啊，我哋讀書嘅話，真係希望可以求到知識啦。咁其實你覺唔覺得知識嘅話係可以改變到一個人生嘅？一定可以咯，因為知識其實你學咗之後就袋入袋，永遠你終身受用嘅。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佢可以建立咗一個信心俾你自己。當你有困難嘅時間，你識得點樣去面對，你有信心去面對。咁同埋亦都有機會嘅時間，你又可以攞啲知識出嚟，可以把握呢個機會，所以係絕對係有用。咁我亦都好想佢哋知道，其實好多成功嘅人士，佢哋都係 come from 一啲家庭環境唔係咁好，但係因為自己嘅努力而成功嘅。For example， 我覺得 Harry Potter 嗰個 author 咧，佢係窮到屋企連紙寫字都冇，所以佢係日日落去下邊間餐廳就攞餐廳嗰啲紙嚟寫 Harry Potter 嗰本書。開頭俾好多呢本故事好多出版社睇，啲出版社都話：哎呀，你唔好發夢啦！呢啲咁嘅飛嚟飛去嘅故事邊度有人睇㗎？唔 work 嘅。後尾真係有一個機會啦，有一個出版社覺得啊，不如試下啦。咁點知就變到而家全世界 one of the best-selling books， 即係最好賣嘅書、最賣座嘅電影。所以你有個信念就一定要堅持落去咯。Lunch? Yeah. Where's my lunch? This is... Hi, Kiki. How old are you? You're 16. This is your first year here? Yeah, so I'm a new student. Yeah, but it's good. You're trying to speak. 即係第一次認識呢班同學仔咧，個感覺點啊？好開心，即係大家坐埋一齊食飯，一個 family 咁樣，咁係真係好溫馨咯。即係好似大家有一個 group 係會支持大家，咁亦都啲小朋友真係好主動會走埋嚟同我傾偈，反而我仲怕醜過佢哋。Kiki 喺午飯時間同徐子淇分享自己嘅故事。嚟自基層家庭嘅 Kiki， 生活條件並唔理想，佢珍惜每個學習嘅機會，希望成為一位律師。
創造自己嘅將來。佢喺呢度經歷咗14個月充實嘅課程，令到佢長大咗好多。最多嘅學到，除咗係人際關係嘅相處之外，有啲乜嘢你覺得係好，即係第二度地方係學唔到嘅？好少機會真係一班人咁樣起晒度，努力去為一樣嘢而去奮鬥目標嗰樣嘢去努力做。勇氣同埋自信，你原本有冇嘅？我都有嘅，唔差，因為始終我自己都係一個比較活動比較 active 啲嘅人嚟嘅，反而令到我更加願意去話俾人知道，我係真係有信心、有勇氣做嗰樣嘢咯。對於成功咧呢樣嘢，有冇唔同嘅睇法？睇得冇咁重咯，輸贏唔重要，最重要係你 enjoy 嘅過程，同埋你真係能夠同你嘅朋友同你嘅朋輩可以有一個嘅關係更加 close 咯，會變得。我諗住今日就帶我嗰啲同學仔咧就去英國，因為今年奧運喺英國舉行啦，咁跟住亦都我以前喺嗰度讀大學啦，咁所以我想介紹一啲英國嘅特色文化啊，或者唔同嘅地區啊，同埋唔同嘅英國口音啊，俾佢哋聽下咯。成個過程預備用咗幾多時間？都幾日，即係去搜羅呢啲。係啊，都幾日。呢啲就係我之前喺英國去旅行買翻嚟嘅。呢兩個係我個女啲玩具，咁我攞咗嚟。呢個都係。呢個都係佢，係啊，佢扮公主嗰啲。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去上堂啦。咁有少少緊張，咁所以要啲小朋友俾少少 support 我啦，可能。Good morning, class. 徐子琪精心打造佢呢個快樂教室，佢用心去備課，希望由淺入深，令學生掌握知識。When we get all the flags together, we've got the blue one. Do you see it on this flag? Blue and the white cross. England, the white one with the red cross, right? This one, somehow I don't understand how it goes on, but Irish flag, yes, that's also on there. So all these flags make up the British flag, okay? Does anyone know what the name of this flag is? It's called the Union Jack. Jack! Yeah, Jack. J-A-C-K, Jack. Oh, why is Jack? I know. 咁同埋，我覺得有一個幾特別嘅嘢，就係我哋將會寫封信俾英女王。係啊，咁因為原來咧英女王咧就好好嘅。原來我有個朋友咧就試過寫信俾佢，一個小妹妹嚟嘅6歲小妹妹。咁寫信俾佢咧，佢會覆㗎。係啊，嗰個朋友係問佢啊，你有幾多隻狗、幾多隻馬咁樣，即係啲好小朋友嘅問題。咁佢就唔係親自覆，但係佢嗰啲 ladies in waiting 會幫佢覆。咁我諗住全班一齊就第一學下點樣寫封formal嘅信啦，咁又寫俾英女王恭喜下佢即係今年係 Diamond Jubilee 佢60週年登基啦，同埋又搞奧運咁大嘅盛事，咁成班一齊寫封信俾佢，咁睇下佢會唔會覆我哋。呢個就係食 scones 嘅一個文化，都係幾靚嘅。我通常就一路搽，一路滴，跟住一路舐手指。少少麻煩食到咁你先至覺得特別好味咯。So after you try it, I want all of you to try to tell me what you think it tastes like, okay? The Marmite is horrible. Horrible? Yeah. Unbelievable. Unbelievable, yes. Unbelievably good? Yeah. Unbelievably bad? Pretty good. Unbelievably pretty good. 呢個方式可以試下，因為新鮮得嚟又可以學到真係又唔會驚悶親我哋咁咧，又可以食又可以學，幾好。咁我今日準備啲嘢都係比較即係大家一個交流咯，唔係我就咁講就咁讀，咁佢哋聽住咁樣咯。咁同埋我問問題，佢哋都好踴躍答咯。其實我最想佢哋知道就係即係要放膽講英文。咁我俾佢哋聽咗唔同就算英國唔同英國人講嘅口音嘅英文都唔同，等佢哋知道自己講英文唔使怕
講得唔正啊，唔使怕個口音唔同人哋，因為每個國家嘅地方啲人啲英文都唔同口音㗎啦，等佢哋可以放膽去講。咁我見到佢哋呢班小朋友即係暑假唔去玩，反而想增值自己去學英文，我係覺得好開心咯。我覺得每一個人生出嚟都有對翼嘅，即係每一個人都可以飛，但係你飛得幾高就係你有幾用力去 how hard you work， 即係你有幾努力。咁如果你有對翼，點解要爬咧？點解唔用多啲力？用即係 hard work 多啲，咁咪飛得高啲咯。咁即係等佢哋知道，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個 potential， 有呢種條件，只係你自己用唔用心去做，你自己想唔想去做。喺呢度嘅學生好幸運，因為有一班對教育充滿熱誠嘅老師，用心去教佢哋，話俾佢哋知學英語並唔難。而有啲老師仲係呢度嘅舊生，佢哋當年都一樣係唔敢講，冇自信。依家佢哋有能力、有資格翻嚟教書，同時實現咗佢哋貢獻社會嘅理想。一定係有啲嘢可以令到你一年又一年咁樣都翻嚟做。I guess 睇到學生嘅對自己嘅信心係高咗好多咯。有個戶外活動係啊，叫學生同陌生人教佢哋點嗌英文口號。我覺得呢個好特別，同埋好真係可以睇到呢啲學生嘅成長。其實同學生冇乜分別嘅，因為我都係同大家一齊學習。而家知道其實做老師幾困難，幾多嘢要做，對幾多時間要擺入去咁樣。即係翻去會做翻個乖學生。點解我會想做老師？其實可能都係因為我呢度得到太多，咁其實我想嚟緊，譬如即係繼續教書，其實就係將我得到嘅嘢都傳落去，話俾佢哋知，其實 you can also make a change，你哋都可以改變你哋自己嘅生活。徐子淇嘅快樂教室，下一節翻嚟，學生會向佢送上驚喜，感動嘅場面令徐子淇當眾落淚。I'm really gonna miss all of you. Okay, I'm gonna keep this at home and I'm gonna remember it. Okay, thank you. 咁呢度就係我尋日教嗰一班同學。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佢哋大個有咩夢想啦。Vinny 你想做咩？我想做醫護人員嗰類嘅，救人。醫生護士嗰類。黐線嘅。呢度咧？呢度想做咩？聯合國咯。聯合國做咩？拯救難民啊！其實我聽覺得好開心，因為我覺得你哋好多都有一個心係想去幫人哋。我覺得我哋好多時學到嘅嘢、得到嘅知識咧，都係唔係淨係俾自己用嘅。我哋要諗翻點樣可以再幫到其他人，貢獻到社會，咁先至係真正發揮到我哋學到嘅嘢用途。我想問你細個嗰陣嘅夢想？係啊，啱啱講到呢個細個嘅夢想。中學啊，其實因為我好中意發夢，所以我有好多夢想。不如我講我個女而家嘅夢想。我女而家5歲，個夢想就係做一個 zookeeper。咁佢嘅人係比較即係中意照顧人啊，照顧小動物。咁我覺得呢樣好好，因為其實真係行行出狀元。你要唔一定係要做某個行業先至代表係成功。我覺得最緊要你自己發掘到自己嘅長處啦，你嘅理想係乜嘢啦，咁你就追求你嗰個夢想咯。咁我想問下咧，你係點樣去增加你嘅自信心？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我都覺得你幾有自信，你扮怕醜啫。其實自信第一我覺得你識多啲嘢就會增加自己自信，所以永遠不斷要求學到新嘅嘢啦。第二，自信係一定係自己咯，即係你要相信自己，即係每個人都有佢嘅長處，你哋每一個都可以貢獻到俾我哋嘅社會。
嚟自弱勢社群嘅 Fion 明白喺香港生活唔簡單，佢同媽媽感情好好，可惜因為環境因素令佢哋分隔兩地。媽媽唔喺身邊 ，Fion 一樣表現堅強，積極裝備自己，向理想進發。今年第2年參加啦，你希望得到啲乜嘢咧？除咗知識之外啦，我仲想真係可以更加咁提高自己嘅自信心。即係我有個夢想係做督察嘅，係因為你知道督察喺度好多書。係啊，咁佢啲英文要好勁，做一個 leader，咁更大嘅目標喺呢方面可以去發展咯。喺課堂時間以外，學生都會盡量以英語交談，努力製造一個全英語嘅學習空間，大膽咁去講英文。除咗提升咗溝通技巧，學生之間仲學會咗互助互愛嘅精神。今日運氣好，咁我尋日同我老公講，我聽日打籃球同啲學生，咁佢又同我講，你咧最後咧就一接到波就拋俾人，佢話咁樣咧就露出唔到你咁論盡，佢話如果你又喺度玩呢啲嘢咁樣，咁人哋咧好快搶咗你嘅波咧就好賺。係好，其實都係咁嘅，咁但係最緊要就係同啲學生玩，咁一齊即係有個 teamwork 咯。Some books prepared for you, and I chose this myself at the bookshop, which I think is good for your age. 咁點解會係揀從書嘅咧？其實我就特登去書局，咁就要揀啲佢哋真係會中意讀嘅書。如果佢哋睇嗰本書覺得好悶，佢都未必會睇完佢咁。咁佢就係每年會出一次嘅，呢個就2013，即係其實係講緊下年嘅添㗎啦，係啦，大自然嘅嘢啊，科學嘅嘢啊，甚至啲 history， 即係樣樣都會講少少，短短地又可以學到一啲世界上不同嘅 topic 嘅嘢啦。It's easy to read, and whatever you want to find out, they put everything, maths and science, so have fun reading it, okay?Chicken Soup for the Teenage Soul， 佢哋自己都喺度發掘緊自己嘅一個歲數，即係好多嘢都唔肯定，有時好 confuse。咁所以呢本書其實係年青人寫俾年青人睇嘅，咁所以佢哋大家寫嘅即係講嘅語言啊，佢哋會好容易明白咯。What I wish I knew when I was 20， 即係佢早幾年就20歲啦。咁就係準備定佢哋到時要點樣即係面對做一個成人嘅。咁呢本書就係一個史丹福大學嘅教授寫。咁佢其中有一個 exercise 好得意嘅，就係個教授咧就要佢全班同學咧寫晒佢哋所有嘅錯過。咁就係點解？因為佢覺得我哋好多時做人都會盡量忘記咗自己唔好嘅嘢。咁淨係記住我有咩叻有咩叻。咁但係其實我哋經過我哋嘅挫折咧，其實可以學到好多嘢㗎嘛。我哋經過我哋嘅挫折係可以去到人生另外一個階段。Okay, this is a really fun book. You can learn different words in it, and 呢一個咧，呢啲書咧有好多唔同本嘅，有20幾本。咁我就希望啲同學仔咧讀完一本咧就可以大家交換，咁就可以交換意見啊。
睇大家對嗰本書有咩感受啊？咁同埋亦都可以讀晒咁多書咯，等佢哋培養一種讀書興趣嘅習慣咯。佢講嗰本字典嗰本，即係有一個字有其他嘅 meaning， 之後我諗住睇嗰本咯，因為可以學多啲其他嘅生字咯。就係咧話一個老師教到佢嘅學生寫佢做錯嘢，我覺得呢本書係好有用，因為佢就教咗一個青少年啦一個正確嘅人生態度。徐子淇將佢嘅愛傳遞俾學生，而令佢更意想不到嘅係，學生們為佢準備咗一個驚喜嘅答謝會。Okay, I'm gonna keep this at home and I'm gonna remember. Okay, thank you. I'm really gonna miss all of you. And you would have read all the books I gave you. Okay, not 1, not 2, but 20. Okay. 學生就學到好多嘢啦，你自己學到啲咩呢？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因為其實你從教人，自己都學到嘢，一個好開心，佢哋自己去尋求新嘅知識嘅方法去學嘢，咁係好有意思咯。我好感動佢哋個個都咁珍惜呢個機會。可能好多小朋友都覺得學嘢好似好辛苦啊！哎呀，又要學嘢，又要讀書，又要返學。咁但係呢班小朋友係真係好 enjoy 呢個學習過程。咁我覺得係達到目的啦，就係佢哋自己想返學喎，咁好 enjoy 喎，唔捨得走嘅放學。課程要結束啦，學生邀請親友出席慶祝晚會，分享佢哋嘅努力成果。由唔敢講，到喺好多人面前大聲講英文；由自己顧自己，到學識關心人、幫助人；由不可能變成可能。佢哋嘅眼淚，除咗係唔捨得真摯嘅友誼之外，會唔會係因為未來要迎接更多嘅人生挑戰？面對真正嘅世界，未必可以感受到好似呢一度被愛包圍嘅感覺呢。畢業啦，心情點啊？好緊張啊！其實好唔想走咯，學到好多嘢，因為呢度。點啊？你喊到收唔到聲喎，Kiki！一定會永遠都記得，唔會忘記嘅係乜嘢？我哋點樣大家一齊團結做嘢，點樣去為嗰件事努力做。我好掛住呢度。到時考完 DSE 想翻嚟做個小老師。